我屌你阿媽開始啦！過嚟啦，講中文。你坐啊，你坐。過去兩個人嗰個。坐地下啦！屌好多，最後一集啊！你咁就得咯。咩移除手指？乜料？佢中文好奇怪啊！呢度啊！啊！你死基佬！同埋你死咗，佢會重生入嚟啦。錄咗影未啊？錄緊啦，開埋錄音啊！咦！你又唔話我知啊？咁你算唔算講咗先？因為你喺陳英哥影片都講咗嘢。Hello， 咁又嚟玩呢個 stupid 嘅親者，呢個好屌簡單嘅。死基佬，要開始啦！做咩啊？你先傻啊！好吧，看看我準備要什麼？我係亨利。You're gay. 第一，我喐唔到啊！我喐唔到。想坐落嚟，梗係想坐啦。入侵者最後一集，應該係我哋玩完呢個唔會再玩呢個遊戲啦。寶先生撞到 ，yes， 撞到 yeah， 我哋唔玩比圍戲嘅。係啊，好啦，知啦。哇，有錢啊！你一定中意呢個。你機啊！我機啊！我將我哋嘅聲音變成巨人。你睇下呢個。哇！同你嗰個服飾場外觀一樣黑。但係我都話唔玩過西琴，你講乜鬼嘢啊？你老實。同埋我都冇裝刀，你係咪傻嘅？咩啊？你有裝刀？我係咩？我都唔玩過遊戲。叫你哎呀！跟住我啦，食屎你！好嘈啦！開燈啦你！開咗啦，冇邊？你有病啊！喂，櫃喺邊啊？大哥，嗰啲櫃其實喺邊？我乜水嚟嘅？要你唔喺呢度。呢個係你媽媽間房。你阿爸嘅間房。有對門呢個。咦，都唔係呢對門。快啲啦，佢可能要落嚟嘅大哥。呢度太大啊！我哋刪咗呢個咩嘅？跪下。我邊？你呢度一定要跪下，唔係呢度。唔係呢度，你一定要跪下，唔係呢度嘅總之。我有咪刪咗咩？你跪呢格位啦。Your mom! Your mine! Your mine! Your mine! 食屎你！快啲行啦你，唔係我機嘅。喺邊度要摸低啊？唔係呢度，呢度咁大。唔係呢度咯，總之。我最後的晚餐啊！喺度，過去啦。咁你點解過唔到去？斜住身。唔係呢度，唔係呢度 ，stupid。嗰度啊！
呢度啊，聰明仔。嗱，呢個魚一定要跪下，一定要跪下，唔係你會死。真係啊？係啊。點解？我哋兩個都會死㗎，你起身嘅話，因為有嘢會追住你，然之後你100%死。嗱，你睇下嗰度有嘢啊嘛。我哥就係入侵者，我覺得。我屁咯，嗰都未入侵者。我而家要企起身啦。冇啊。3、2、1，玩嘢啊！係咪呢個？你要企起身啦，3、2、1，一隻都冇嘢會追。而家冇嘢追啊！呢個都要跪下，呢個都要跪下。如果企起身咧，會死咯！睇下我。唔好行就得啦，你企起身。嗱，呢個係必定死位，你千祈唔好企起身。唔係，係啊，你千祈唔好企起身，呢個必定死位。你企起身唔喐都會死嘅。係啊。3、2，行啊！哇，好靚仔啊佢！我而家要將我哋嘅聲音變成巨人。喂，點解有咁多嘅入侵者？我企起身啦，3、2、1，3、2、3、2、1。企起啫嘛。呢個唔使。哎呀，有冇低啊？哎呀，企起身啦。你好醜樣。呢個唔使。仲有呢個模式唔可以跑。因為冇用。確定係沙拉乜鬼嘢？沙利唔到。你話緊我？個屁！你都話個屁，你知唔知咩意思？2塊大玉石，你等埋我啦，傻逼！行得咁慢，哇靠！有個火車，唔知乜事。做咩你要踎低嘅？有火車，上去啦。美國㗎，唔係英國㗎。美國唔係美國係英國。我冇真係似啲勁事喎。呢個唔使跪。我入火車，不過入咗去。入到。揾啱門。喂，後面有嘢。後面冇嘢啊。有去。咁啊！哇！呢個係咪綠色嘅真係？真係綠色，睇下。喂，點？喂，睇。嚟啊！搜索一啲嘢。喺垃圾桶裏面揾嘢。係咯。我其他地方揾嘢。大佬借得2個嘢啫。你鎖匙啊！我揾到鎖匙。開門啦！開門啦！哦。我咁樣。你即刻會見到個怪獸，你要咁樣褪後，然之後有個掣中間你要撳喎，你要係咁撳啊！你要係咁撳。唔撳會發生咩事？死！哇，靚仔啊！咩？我要喺廁所揾嘢啊要。好變態啊！喺廁所。就
個廁所喺度。點解個廁所喺度嘅咁變態？點知啊？佢想俾人哋睇到我哋屙屎或者屙尿，然後睇到我哋小雀雀。有機啊！行前，你全部行前，真係？係啊，冇嘢啊。然之後，我靠冇癲，係咪有怪獸啊？冇。咁點解有個叫擊打嘅嘢？陣間就有，翻返去啊，翻返去，然之後轉咗。哦係啊，翻返去，唔好再問。翻返去啊 Nick 我翻咗去，你睇下你，乜料啊係咁轉？快啲翻去啦，冇離開啊！喂，點解只有我一個啊？你解數。喂，點解只係我？我你啦，你個乜嘢？我唔知點樣。呢個冇怪獸，你一手傻，揾垃圾桶，你又唔係垃圾桶。有藥片，冇水食。有藥，我有藥，小哥哥我有藥。嗱，呢個就係怪獸啊，怪獸時候。呢度啊？係啊。好黑啊！所以咧，邊度有個仔？爸，是你嗎？好核突啊！好核突，好醜樣啊！即係你要咁，咁邊度？即係咁，一路咁樣跳，然之後。食屎啊！你追住，哇！唔使驚，佢唔會捉你㗎。你唔撳呢個，佢就會捉你。Nice。然之後應該有一個唔知乜嘢。然之後行翻左邊。然後咁就見到兩個死，一個死 stupid。然之後應該又有怪獸。解鎖。啊！呢個就係有怪獸。然之後你要喺垃圾桶揾鎖匙。你要喺垃圾桶揾鎖匙。佢嚟嘅話你就走。哎呀，不行！你射中咗你，我感情受得傷。emotional damage 啊！啊！又點知啊？睇你老豆。你一走，去垃圾桶揾鎖匙。係咪行得好慢啊？好慢啊！你後面走。死！好核突！我靠！我領佢去呢度。嚟啊！佢追我！走！OK， 你帶佢出去嗰度，然之後我揾鎖匙，我揾到之後你
你就領佢翻嚟。係啊，你就係咁。然之後揾水，佢行得好慢，你唔使驚佢殺你。幫佢行翻過嚟啊！因為我未有追我。喂，呢個傻逼！傻逼仲有乜走啦？好瘦啊！快啲去殺死你啊！喂，走唔到，屌你！咁暗嘅？死咗喎！你再，今次你揾鎖匙咯。今次你好暗啊！你揾鎖匙，你想鎖匙。咁暗嘅？係咁啊，因為反光啊嘛，你熄咗個燈咪得咯，咁簡單。呢個燈啊！死開！哇！你去揾鎖匙。O.K. 我引佢去我揾鎖匙。我引佢追我。去門口嗰邊嘅，門口嗰邊嘅。邊啊？喺度啊！我靠！屌你老母！你好渣啊！咁我都死。佢而家係試過係咁樣。我今次領佢，你千祈唔好死。哎呀，玩咗17分鐘都過唔到第2關。楊振寧同香港亦都有一段淵源。1986年亦擔任香港中文大學國民講座教授，之後就不時唔係喎，鎖匙應該喺呢度。喺42歲嘅時候入籍美國。嚟啊！我引去。呢度啊，傻逼！我揾到鎖匙。喺邊？佢過嚟啊，白痴！之後放棄美國國籍，回國中國。你引佢走，我開。你引佢走啊！去。係啦。Nice。然之後，哇靠死嘅，耶！其實嗰個係乜水嚟㗎？咩關係啊？你個仔咯。佢死咗，因為嗰個黑色人。然之後我哋去呢個醫院。你記得呢個啊嘛？你記得呢度邊度嚟㗎嘛？精神病醫院。係啊。我哋玩過。係啊。我哋翻到去呢個等級啦。真係好堅。香港科學院話，佢睇我。對現代物理發展影響深遠，傻逼。對佢嘅家庭最深切慰問。睇下我。香港中文大學就話對楊振寧嘅貢獻。等我啦，大哥。黐線。無線電視記者。哥哥同你搞基。哥哥同你搞基啊！你好味，你唔好再咁基啦。你好基。Nice。我哋陣間刪咗啲粗口佢咯。O.K. 屌你老母臭閪啊！司機咯。係啊。陣間刪啦。前面嗰啲係乜鬼撚嘢啊？傻閪。不如我哋唔好刪除粗口，我哋直接用嗰個消音嗰嘢。係咯，係喎。你好得嚟咯！你好叻機，你老母。
做咩？冇嘢，做咩要咁激打嘅？唔知。你會有把槍，你要射死啲傻逼。嚟啊！射佢。我冇槍嘅。嚟啊！我好卡。哦shit！大佬好簡單住，已經殺完我。我有冇得重新嘅？有啊，去咗呢個就可以重新。通風口。我等陣，你個槍 6-7子彈6-7，然之後又會有個怪獸，你要咁樣。係啊，又再屌我老母，佢係個女仔嚟嘅。樣就屌死佢。係個醫院嘅怪獸，係上面。喂，咁點加字幕啊？啊？嗰啲字幕有啲難交喎。我知點加，我即刻再話俾你。AI 啊？唔係啊，要你梗唔係 AI 啦。俾你教我啊！陣間先啦，都未錄完。廿幾分鐘。呢啲啊10點都冇。你一九點咗。加油努力，我笑到屙唔出嚟唔緊要，至少放過機。得啦，到咗怪獸好啦。得啦。你下女仔聲。我要走啊！係咁撳錢。好，佢係邊個嚟嘅？佢係醫院上面會落嚟嘅怪獸，你知佢啊嘛？通風口。咁咪我咯，傻逼。得唔到你對唔住。然之後拉呢度，然之後你睇下呢度，好多血啊！攞把槍，你攞把槍，死死佢！死啦！冇怪獸。呢度係咪暫時冇嘅？有啊，我哋要打死佢嘅怪獸嚟嘅。 6-7 Yes。我哋個仔嘅。咩唔係？我哋兩個嘅仔嚟啊！係啊，呢個你嚟嘅，嗰個我哋嚟嘅。都唔係我。係啊，屍體嚟啫嘛，屍體嚟啫嘛。佢都有槍喎。你啊，殺死佢！你射佢頭啊！好彩我，好彩我隨便揾。你射佢頭啊！係咪唔可以俾佢追到啊？唔會，你躲避佢啲子彈就得啦，同埋唔好俾佢挨輸你。可以躲避。冇子彈啊！快啲拎啊！死咗佢。
OK，呢個就係有火車，你要躲避啲火車。火車嚟嘅，你睇個頭啊！咁樣啊？唔係咁樣，你有個嘢啊嘛，喺度躲避。好暗啊！呢度，等個火車走咗再去下一個。而家槍唔可以攞啊！然之後再去下一個避風口。哇！爭啲死咗。然之後去到終點之後就會有一個好似屋企嘅嘢，不過個怪獸。係咪嗰個第一關嗰個？係啊。不過怪獸有啲驚。佢喺邊啊？快啲啊！度開。喺邊啊？去咗火車嗰度。喵。OK 到咗。係啊，就係呢度。你揾多啲石頭，我哋去。呢度有冇怪物？有，我教你啊。嗱，你睇呢個啊嘛。等一陣，我教你。嗱，你睇呢個啊嘛。佢嘅喐動係彎嘅，即係呢個，再到我哋。係啊。然之後，如果你聽到奇怪啲聲音，你就要眯埋。開始未啊？開始啦。佢會喺鏡頭一開始。你揾啲石頭啊！即係你喺凳底揾嘅意思。呢度好似第一關。過一關嚟㗎嘛。不過比較劣質。邊度？呢度全部都有密碼。用呢個去揾。係真係。金物係啊。喂，眯埋，快啲！接咗電話先，接咗電話先。你好醜樣。睇下我件美麗嘅背脊。你老豆冇人嘅，有病！你嚇死我咩？哦 shit！真係眯埋啦，真係眯埋！大佬喺度啊！真係眯埋！哇！靠！我爭啲死，即係好似佢唔會喐，佢好醜樣，好似第一關咁樣。係啊，好醜樣。OK， 開燈，開始電話。有冇揾你去睇鏡頭？你去睇鏡頭，我去揾。佢咁樣啊？好臭樣。而家冇嘈，你要聽佢。有呢個 nice。
我煮，我你睇邊？你主要都係睇呢度。佢第六啦，佢第六啦，要嚟啦，要咩啊？佢而家第七啦，第八啊，第八先嚟。Hello，嚟咯，未啊？我都話聽到奇怪啲聲音先眯埋嘅，奇怪啲聲音先眯埋。佢嚇你，走，佢會嚇你。未啊，未得。啊，係眯埋。即係聽到奇怪聲音就眯埋，快啲嚟啦！死，我理得佢。我睇嗰個怪物嘅樣，你咪睇咯。揮手啊！係啊，手跛咗啊！你去接電話，你去接電話。我睇你102%佢就會揾你。去睇鏡咯。膠紙。佢而家第一，佢真係要，我要揾5粒石頭。佢會唔會突然間去到8㗎？唔會，佢一定係咁。佢一定係咁樣錄嘅順序咁樣。佢一定會順序。去到3喎應該。繼續嚟。好似到3。咩啊？你見唔到？佢應該有個好大嘅面喺度㗎。大佬今日係6準備。你睇佢個第8，你主要都係睇第8。你一睇到呢個身形直接衝去嗰度。係你點知啊？佢知啦，你當我冇玩過啫。第一等級嗰度啊，我同你玩過。要你數先啦。收皮啊！喂，嚟啦！有咩？嚟啦！我見到佢啊，黐線！哦 shit！我睇到嘢，好核突嘅，佢絕對好核突。玩燈，我要玩燈，都會死。你睇下上面，佢應該係上面。佢應該係上面。如果我而家打開門咧，死，絕對啊！唔會啦而家，自己把事。去睇鏡啦你睇鏡啦大佬。我去接。哦。睇第8，我係。而家佢有個種不同形態嘅，其實點樣？佢喺第5啊。絕對喺第6，絕對第6。準備。嚟啦！未啊？喺第6啊，咪喺第7咯。嚟啊！準備。係喺第7喎。OK 啦。走。喺度啊！開心喎！你成日都係咁。消防到場之後，8分鐘升為3級火，行動中共計用12架救護車，出動184個救援員，睇下佢個樣。
我呢個睇唔到。仲波及大廈內嘅單位，只會集中喺外牆隔離。死咯！啱嘅9點13分大致 nice 將呢場情況先係結果。圍轉睇下內地北方多地，而北京今日我繼續搜索，往年早咗10幾間。嚟住北京記者，我繼續睇攝錄機。3嗰度，我知。佢而家喺4嗰度，佢而家喺第5嗰度，好快啊！第6，哇咁猛！第7，咁快，係一次閃耀啊！佢嚟啦！一再睇佢樣。喺邊度？聽唔到喎。好黑啊！呢個嚟㗎。好靚。可以出去。我接電話。你接。一車站轉頭翻有其他消息。等一陣你過嚟先。你撳唔撳到呢個嘢？我撳唔到喎。邊度？我知。得嚟㗎，黐線。我知啦，收集物品啊，要收集物品啊。我呢度報得，佢呢次肯定仲快嚟㗎。我知。6呢？不如你睇啊，不如你搜索啊，我真係唔到。OK。哦，8啦，喺度。等一陣，你睇上面應該睇到，同埋嗰個 BB 行線，你睇上面。水。有病！你喐鏡頭係冇事。係啊。你去揾。我嚟接。你揾咗幾多塊石頭？我揾咗一個。唔係，我揾咗2個。唔使睇啊！哇！咁快就係3啊！佢越嚟越快啊，唔該。你剪嘅。然後咧，咩意思啊？佢而家見咯。佢肯定超快，唔該。佢越嚟越快。1、2、3。哇！佢而家已經係7喎。哇！已經係8。啊，冇嘢。我仲以為8啦，大哥。黐線嚇死我！而家真係8啦，快啲接電話，然之後咪埋。3蚊。死！你望上面一啲啊，應該見到。喐鏡頭係冇事。我知啊。唔好喐太黐線就得啦。唔好咁
覺得咧，你繼續換，等一陣，呢個有一個提示，呢個有個提示書，我唔使。你確定？佢越嚟越快喎，接電話。佢而家到幾多啊？3，而家4。喂，你睇下你，而家係5。你自己食咗幾我自己食。哇！而家係6。咁快？而家係7。一張紙，而家就嚟係8。不過佢有提供密碼喎。而家係8啦。我睇上面，係啊，你要睇上面先見到佢，因為呢個係 BB 聲嚟嘅，睇得佢。好核突啊！黐線。我見到有提供密碼嘅，係咩啊？佢就係咧，佢最後尾有提供密碼，呢度，最後尾係5。係喎，提示。你床下面有冇揾到啲嘢？有啊。呢個中間係2，我就係嗰度揾到咯。中間。喂，咁快就20秒都冇，就喺3嗰度玩嘢。大佬咁快4個30秒都冇，打開咗啦，裏乜嘢都冇。你再揾下。不過卡死咗，你知？喂，打斷唔到咧。佢接而家到邊度啊？7。我到起咁快，我都話啦。要準備食飯。未白，做未白。嚟緊。我到起。收。捉你咯！又係呢？好驚啊！我要得睇黐線。上面好核突啊！係咯，黐筋。你要揾晒所有5先可以咁樣，因為你邊度？我揾到一個，nice， 仲有2個就可以啦，再揾多2個。等陣，我呢個睇唔到啊！咪就係度。哇！咁快就到4，我到，佢真係越嚟越快。佢有可能咧，哇！直接到8喎，到5喎，大佬。唔關事，乜嘢都冇。哇！已經到第7啦，玩嘢啊！快啲接。Flow。到幾多啊？仲未到8。你確定床下面真係冇？到8啦，我到起。陽光45度。你望上面啊！看上面。Hello， 小 BB， 想喐啊！我想喐啊！你喐咗發生咩事？會死。然後咧，唔會重生啊？唔會。快啲揾埋最後2個啊！最後嗰2個其實喺邊？哦。
我嚟。誒，蠟燭可以互動㗎。等陣冇，等陣，我知啦。 OK， 你係個圖畫係係啊，你搞，我睇，黃色你搞，黃色係呢個符，然之後會揾到第四個。哇！咁快就到死，哇！而家真係越嚟越快，唔係呢個嘢。咁快就到咯，即係係啊，真㗎，大佬到7啦，我老味，就嚟到8，睇緊啲，未得，我得啦，走，喂，唔好知，快啲啊！佢嚟啦，白痴！黐線佬！抽搐啊！我唔知點解成日面前有呢個，我唔知我面前點解有成日有個265啊！我一解密碼就綠色係呢個，紅色係乜嘢啊？哇！咁快就到2，紅色，你知睇緊啲，哇！咁快就死，我度哇！20秒到4，咁即係代表20幾秒就到，唔係即係代表4，少過1分鐘就到8，有病啊！哇！佢跳咗5啊，然之後佢個黃色係乜嘢啊？有黃色我已經揾咗，搞做嚟啦，等陣。點解橙色未揾啊？你未揾到？橙色，到啦！黐筋！屌佢老母！快啲入嚟啊！點黐筋？哦，我而家要燒音啊，唔係話我會俾黃標啊！抽筋啊！有人抽筋啊！有人整斷咗隻骨啊！抽筋！嘈乜嘢啊？嘈你咩？你知 ？OK。轉翻橙色，轉翻橙色就得。橙色係埋呢度啊，黃色，橙色，橙色喺邊啊？喺度喺邊啊？3，咁快？而家4。哇！橙色唔見咗啊！橙色唔見咗，係咪呢度？佢到5啊，佢到6啊。我到7，而家7，OK 就嚟啦。哇！個橙色唔見咗啊！喺呢度，等陣，你陣間先。嗰啲唔係你陣間先，佢到啊！BB 仔嚟嘅，抽筋 BB 仔嚟嘅。唔係呢個唔係 BB 仔，希望係抽筋仔。我隻手抽咗筋啊！哦，冇嘢，呢個卡。東西差屌佢老味！你可以重啟喎。係啊，你可以復，只可以復活1次啊？唔係啊，幾次都得。而家你去換翻嗰個幾多？空嘅黐筋。等一陣，
揾到一個啦！揾到一個！真係啊！唔係，你去呢度，你去呢度做擺。Nice， 仲爭一個。係嗰個法陣嗰個，喺呢度啊！你刪咗個線啊！唔翻嗰度啊！邊度啊？呢度啊！橙色又冇喎，等陣睇下通關未？喺呢度啊！白痴！屌你 ！OK 啦，得，召喚！招 yes， 但係未贏喎，佢會老母，咁太老啦！咁你老豆咩？等佢個屎忽，我等佢個屎忽會而家正。我哋要射佢，終於可以攞槍啦！係啊 Yes。哦，做咩？只有一個人。又係個唔知乜事，可唔可以復活？可以啊。Yes， 死！嚇？咩料啊？你未見過？我見過。It doesn't surprise me that you've been through Daphne's casino. I doesn't think him about it. 佢而家要 What kind of business? Let's discuss this some more better. 嗰個女仔咪死咗啦？冇啊！咁點解佢隻手突然間冇出嚟？唔知。 Isn't this ritual durable? You'll have to have the chair cleaned out. I don't even for the 已 hygiene. 經破過啊！係咪已經玩過全部啦？喂，係咪玩過全部啊？冇啊！That was such a 有啊！ base. 陣間又要殺佢，殺邊個？你前面嗰位。 Oh, Stephen Henry. I'm tired of the way you talk. Oh, boo-hoo. My name is Henry and my wife found a better man than me. Are you doing all this for some man? Into these things? No. Why are you doing this? Obviously, Nino. And you can't do anything about it. Not from the masses, of course. What's the point of those masses anyway? It doesn't look good. They're the source of my powers, my burning, and my motivation to rid those who wrong me. Yeah, trying to tell you something else. Enough! I won't let you torment me any 你 longer. 都較大聲啲。咩？點解啊？好熱， The 佢好核突啊！我哋要殺死佢， honesty is fear. 殺死佢， Night, watch. 我哋要殺死佢最緊。嗰個係咪會追你啊？係啊， See him in your eyes. 不過佢有技能， Just like my father. 最強戰場啊！好犀強啊！係咪酷酷地啊？佢咁似啊！兩個都屁，掟石頭，你一射佢，好掟石頭掟死佢。係啊，即係我哋已經做咩打我？唔知。 點第一關嘅時候，射佢，我哋只有30子彈夾，所以跑得好快啊！你可以，你有彈夾嘅，喺呢度拎佢，你就有，你見到綠色嘢就拎佢，哇！點解佢咁死快嘅？你瞄一掌就得。我嗎？
要瞄準佢個頭啊！係啊，瞄準佢個頭就多啲傷害。好似兵工廠啊！係，加油加油加油！就嚟死啦就嚟死啦！就嚟死啦！好弱好弱！就嚟死！而家就要我要我追你啊！咩意思啊？佢而家係變個 boss 喎！哇！我識飛啊！跳過呢啲，跳過呢啲，炮菇啊！唔使射佢。要啊！佢喺邊啊？上面咯，我飛上去先。個子彈，我都要捉住。食藥可以回血㗎，邊度有啊？即係呢啲咯。佢回你差唔多1半血啦。邊度啊？邊度啊？呢度？OK。小心！妖！就嚟死啦！就嚟死啦！嚟！個子彈！我跳！我而家係一死咗，我有150。妖係又嚟！又嚟？唔嚟？至少佢唔係空中飛啊！空中飛好難。射佢頭！哇靠！食咗！我都要啊！我只不少少血咋？咁多個海！食藥啦！我靠！打死我！我要食藥。好食！一步血個隊。佢好難殺啊！有好幾個分身啊！如果啲款張有面相片嘅，我靠！佢喺後面啊！你死咗啊？係啊！唔好死 ！Nice！如果係撞到你一網就好啦。就嚟死！妖！我冇嘢。你仲要我殺咗你 Yes， 贏咗。好核突啊！好醜樣啊！咁樣啊！唔好殺佢，點解？佢會追殺你，佢會追殺你。佢以後都追殺你，如果你揀蛇。要你
哎呀，No，我明白，你有冇試過俾佢追殺？真係乜事？所有嘢嘅親姐，呢個中間嗰個就係嗰個唔知乜鬼神係啊，係就係佢哋全部都追殺你啦！我從來冇見過呢度。嚇乜水啊？你有睇過？我好佩服。你是什麼鬼？ 係嗰啲本坐下啦，媽媽，好核突啊！接受，封殺你啦，然之後你又殺咁殺你呢隻嘢，你係咪可以攞槍？不過佢冇反擊你殺到佢啊，你殺唔到佢。如果殺到咧？殺到嘅話，好難嘅喎，你確定？至少有3個人先得。啲公啊，玩到呢度啊！拜拜，食屎啊你，屌你老母！